終於等到啦，1-6 Lucy 露西啊晒把噴啊！咁我哋即刻準備同露西一齊去月球啦！好啦，我哋今次咧就係嚟開箱呢一隻 3-0 嘅 Lucy 啊，咁啊 Cyberpunk Edge Runner 嘅啦。咁呢一個 size 咧就1-6啦，咁啊咁住我哋開呢一個就係 Lucy 啦。咁啊我哋咧見到盒咧已經都係一樣啦，Cyberpunk 嘅風格。咁後面啦就係呢個見到啦，呢一個嘅所有嘅配件同埋玩法咧都可以睇到晒噶啦。好啦，開咗出嚟啦，整體感覺上呢一隻嘅 Lucy 咧都唔錯噶啦。咁啊就咁睇落去。咁佢一啲嘅保護措施咧都做足噶啦，譬如亦都係有一啲嘅開盒之前呢度有2塊白色嘅膠片啦，可以俾你咁樣阻住嘅，咁啊唔會整污糟啦。咁啊後面啦，好啦，我哋見到頭方面啦，咁樣嚟講咧都似嘅，咁但係咧有少少美中不足，我覺得就唔係話好。感覺上係爭緊少少啦，咁啊好似少咗一份嘅膠底嘅味道啊。譬如咧，你見到咧呢一個嘅 Pop Us 版咧，咁佢嗰個 Pop Us 嗰個樣咧就會可能比較會好啲啦。你睇下兩個對比嘅話就咁啊 Pop Us 嗰個咧，我就自己覺得會好似好啲啦。不過就兩樣嘢嚟嘅，就唔可以對比啦。咁我而家覺得都。可以都係望落去都係有 Lucy 嘅感覺嘅，咁跟住啲頭髮啦就係一啲少少嘅膠位頭髮，見到啦呢啲活動咧，咁另外啦見到呢個位啦係我哋插呢個連接頭嘅一個位啦，咁啊頭喺後面啦。好啦，另外頭咧就有多一個呢一個嘅，就係連接咗呢一個電腦之後啦，咁啊呢一個嘅眼睛啦就係呢一個啦，亦都可能係用緊環霧嘅時候嘅感覺啦，可以呢一個。咁另外仲有呢一個啦，就係都係啦，咬緊牙關嘅一個頭啦，呢一個就係可能作戰嘅時候啦，呢一個就係。再嚟咧，呢一個咧就係前頭髮啦，咁啊可以咧喐動嘅時候嘅感覺啦，呢一個前頭髮。咁呢一個咧就係後面嘅頭髮啦，亦都係可以突然間換咧，就變咗好似喐動咁樣跳躍起嘅時候嘅一個髮型。咁頭嘅轉換咧就好簡單啦，只要咧將前面嗰個先掹咗個前髮出嚟啦，咁你就可以換呢一個，就可以換到你見到就係呢一個嘅髮型。咁換咗之後就係啦，咪有少少啦，可能要換埋個樣先會好睇啲啦，咁就跟住咧後面咧亦都可以換嘅，咁後面亦都係咁樣換落去啦。咁就係啦，換到後面嘅一個髮型，咁換埋呢一個啦，咁就可以係呢一個嘅，咁樣就一個髮型咁漂亮。咁另外啦，值得讚揚嘅就係咧呢一個位啦，咁都可以插咗出嚟啦，你會見到啦，咁啊呢一個啦，呢啲嘅配件啊。呢個就係可以我哋將佢進行神機衣嗰個進行改造嘅時候插落去啦，呢一個就可以換咗個頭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嘅感覺。咁呢個樣咧，我諗我都唔多會用噶啦。咁見到呢一個就係差少少嘅呢個樣。咁跟住換埋呢一個樣啦，咁就我自己覺得都係用翻原本個樣會比較好啲啦。好啦，佢個身方面啦，身你見到啦，呢一啲位咧都係硬膠嚟嘅，呢一啲位就咁啊，呢一塊咧就係一個布嘅衫啦，咪都係可以喐啦。咁見到個
曲線可以喐到 S 型腰啦。見到啦，衫咧就可以除啦，咁掹咗兩隻手出嚟咧，就可以除咗件衫出嚟噶啦。好啦，除咗衫啦，咁手呢啲位嘅喐動咧，咁呢啲位都喐得噶啦。咁你見到手掌就係用呢一個連線嘅呢一個手掌，咁咧手指方面咧就會係比較軟少少啊，呢啲位係軟膠嚟嘅，咁亦都係啦，小心啲玩啦，軟膠嚟嘅。咁可能有啲人話唔中意呢啲顏色啊，咁呢啲紅色啊，但我自己嚟講咧，我覺得 O K 嘅，因為有呢啲紅色咧就好似感覺上面咧有啲嗰啲經過神衣機改造之後嘅感覺啦，咁就最緊要唔好神機錯亂啦，咁呢一個位。咁見到啦，如果咧除埋件衫之後咧，你見到啦咁樣屈向後少少咧，咁嗰個 S 型咧就更加顯現到出嚟啦。一個 S 型。好，跟住呢一個位啦，咁就係一個腰包啦，咁放喺呢度啦，就咁拍住咗上去就得噶啦。咁腳方面啦，咁由於有條褲喺度咧，向前咧只可以向到咁前啦。咁後咧就冇乜問題啦，可以向到呢一啲後嘅位。咁呢個鞋踭位咧，亦都係可以轉嘅。咁亦都可以做一啲跳躍嘅動作啦，就可以係咁樣啦。咁啊，作為配件咧，就係呢一把嘅槍啦。咁係。如果有玩 Cyberpunk 2077嘅咧，都會見到類似嘅槍噶啦。咁呢把槍咧，個槍夾咧就可以放出嚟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可以插入去啦，就係呢一個嘅槍啦。咁另外啦，仲有呢條連線啦，咁就係呢一個嘅，可以等陣綁喺上手度啦。咁亦都係可以俾 Lucy 用呢一個連線攻擊噶啦。咁亦都係啦，有玩 Cyberpunk 2077嘅朋友咧，亦都可以用呢一個連線嘅，咁都可以幾犀利噶啦。呢一招就係咁樣啦，呢啲嘅連線啊，就咁啦，咁解咗出嚟啦。咁跟住啦，最重要咧就係呢支啦 Lucy 嘅香煙啊，就係呢一支啊。跟住手方面啦，就有呢一個嘅咁樣擘大嘅手啦。另外就係呢一個揸槍嘅手啦。咁揸槍嘅手咧就係得一隻手嘅咋，咁大家唔好見怪啦。咁跟住就係呢一個啊，就係擘大嘅手啦。咁見到啦，呢個擘大嘅手咧就可以俾你放連線喺裡面嘅。咁有個窿喺度啦，咁可以大家等下放入去嘅啦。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捲縮嘅手啦。最後啦，最重要係呢一個咧就係食煙嘅手啦。咁可以夾住支香煙嘅啦。咁另外就係一個普通嘅拳頭啦，呢一個嘅。最緊要就係有呢一個啦，咁有乜事咧就俾你後備替換嘅，有兩個波裝喺度啦。好啦，見到揸槍支手咧就係咁嘅啦，咁呢一度啦，咁可以揸到支槍喺度，咁可以配合埋呢一啲位，咁可以拖住支槍。好啦，你見到啦，亦都可以做咗呢一啲嘅效果，咁揸住支槍喺呢一個位啦，亦都係啦，亦都可以咁樣慢慢咁樣轉住拖住支槍咁樣可以呢一個。可能就見到啦，可以用呢一個嘅連線攻擊啦，咁就可以咁樣呢一啲嘅，點樣可以擺呢啲嘅攻擊？好啦，最後啦就係呢一個食煙嘅 pose 啦，咁你見到咧就可以擺呢啲嘅 pose 啦，食埋支煙先講啦，咁呢一個位，可以轉呢啲位。
好啦，翻嚟啦，我哋今次咧就好快開完呢一隻 3-0 嘅 Lucy 啦。咁呢一隻 Lucy 咧，我係訂價入嘅，咁1000零蚊鬆啲啦。咁我覺得咧呢一隻Lucy 嚟講啦，咁1:6咧就合格就有餘啦，咁就都唔錯啦，我自己覺得。但係咧唯一嘅問題咧就係另外嗰兩個面相咧就爭少少啊！嗰兩個面相配咗上個 figure 上面之後咧，我就唔係話太中意啦，咁嗰個面相咧就可以改進翻少少嘅。咁其實而家呢個面相咧都勉強都 OK 噶啦，咁都係爭緊少少啦。如果你話真係要同呢 Pop Up 呢一隻咧嚟比咧，咁就係 Pop Up 呢一隻咧，咁會做到 Lucy 嘅神髓會比較多啦。不過都係啦，兩樣唔同嘅嘢嚟，冇得咁樣比較嘅。咁我知道啦，有好多人都唔中意 Lucy 而家呢一個樣噶啦，咁但係我覺得自己我可以接受啦呢個價錢，咁都其實都有誠意嘅，咁Lucy 啲特徵都有做到出嚟噶啦。咁我自己會比較期待 Rebecca 啦，咁希望快啲出埋 Rebecca 啦，咁唔知出唔出啦。咁David 咧，咁 David 一出咧，睇下都會唔會買到啦。David 就因為 David 我就冇訂啦，咁希望買到 David 啦。咁Cyberpunk 係我自己好中意嘅 game 同埋動畫，我都好中意嘅一個系列啦。咁呢度都叫少少珍藏啦，係關於 Lucy 嘅。咁另外我自己本身係中意 Rebecca 比較多嘅，所以咧我就期待 Rebecca 快啲出啦。咁我 CW 啊，中意免費訂閱個 channel，唔中意睇 skip 咗，下次我有嘢啱你睇都唔定先啦。好啦，影多啲靚相俾大家睇啦，拜拜。